大家好，歡迎收睇 Anitea， 我係 Anita。上一條片我就講過點解 AI 唔會可以取代 developer， 但係我提出嘅另外一個 point 就係 vibe coding， 即係用 AI 寫曲嘅功能。除咗 developer 可以用嚟處理一啲重複同埋浪費時間嘅工作之外，最大嘅用途就係俾啲唔識 coding 嘅人去實現一啲簡單嘅程式。喺 Gemini 2.5 同 Claude 3.7仲爭緊做 coding 之冠嘅時候， Canva 上星期就做咗個 Canva Create 2025嘅發佈會。除咗喺大家預期之內嘅 design 上面嘅升級之外，佢竟然踩過界，做埋 vibe coding， 多咗個叫 Code for Me 嘅嘢。簡單嚟講就係 vibe coding， 叫佢幫你寫曲，仲可以輕鬆發佈，直接將生成嘅網頁 send 俾人玩。另外 Canva 出晒名嘅係佢豐富嘅素材庫，無論係 template、相、片、圖，佢都有好多貨。咁唔知佢有冇利用自己嘅呢個優勢，去將佢嘅素材放喺佢生成嘅網頁入邊呢？所以今日我就為家長同埋老師做咗呢一集，去睇下點樣可以用簡單嘅 prompt 去做成呢一種互動教學遊戲。今日我會分別講下點樣用 Canva 同埋 Gemini 2.5去生成同埋發佈你嘅遊戲，點樣按你要教嘅嘢去改個 prompt， 同埋比較下呢兩個 model，邊一個會喺做呢一種互動教學遊戲方面做得好啲？今日嘅教學非常適合新手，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接觸 AI 去做一啲有用嘅嘢，而唔係淨係識得去玩改圖啦。咁首先就係要解鎖個 Canva AI 先。入去 Canva， 見到呢個 banner， 撳落右邊紫色呢度，你會聽到叮一聲，撳多幾嘢就會跳去另一頁噶啦。首先會 show 你係第幾個 unlock 嘅人，之後有啲新功能俾你睇下。冇耐性好似我咁可以 skip 咗佢。入到去左邊會多咗個 Canva AI， 撳落去會見到咁嘅版面，撳着 Code for Me， 之後就可以打或者 paste 你個 prompt 落去啦。我首先用呢個例子示範一次成件事點做先，之後再詳細講點樣執個 prompt。撳呢個箭嘴，然後就等佢生成。咁我第一次生成個結果呢係唔 work 嘅，咁我就話翻俾佢聽個問題啦，然後就叫佢 try again， 咁佢就會再將過噶啦，咁就再等啦。完成之後右邊有得睇結果，滿意嘅話就撳 use in a design， 佢就會變成一個 design 啦。右上角會有一個 publish website 嘅掣，喺 website URL 度入你想要嘅 URL 開頭。呢 part 呢就係 set up 你嘅 domain 嘅，呢度應該要用你或者你公司名啦。之後撳 publish website 一次先，咁但係大家而家會見到咧，呢個 domain 係直接嚟呢一頁嘅，咁唔係咁好嘅。咁我哋撳咗交叉先，之後再撳多次 publish website， 我哋撳粒筆嘅 icon， 會有得改翻後面。呢度我哋就自己用嚟分係咩內容啦。我呢就會用 maps-add-sub， 即係 addition 同 subtraction 咁解啦。撳 publish website 可以撳呢度 copy 條 link， 亦都可以撳呢粒掣打開。咁首先我會推薦用 Gemini 2.5 嘅原因係，以 coding 能力嚟講 Gemini 2.5 暫時係第一。咁如果大家想嘅話，都可以用其他嘅。我覺得 Claude 3.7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不過我自己就唔係好建議用 GPT 啦，因為呢一刻 GPT 整出嚟嘅界面唔係好靚，有時仲甚至乎會嚴重走位添。咁我哋今日係整教學遊戲啊嘛，所以畫面吸引你嘅小朋友同埋學生去玩係好重要嘅一環嚟㗎。因為就算個教學做得幾好都好，吸引唔到佢哋去玩就冇晒意義啦。咁作為香港人係可悲嘅，好多好用嘅 AI 工具都要用 VPN。咁都冇辦法噶啦。咁由於我呢條唔係廣告啦，所以我係唔會教你點樣去申請 VPN 嘅。但係我都會建議，可以嘅話，盡量揀翻啲大牌子嘅 VPN， 例如係你 YouTube 成日都見到嗰兩個牌子啦。咁如果你真係經濟唔容許嘅話，都可以用啲免費嘅 VPN 嘅。不過最好就係啲唔使安裝噶啦。如果係 Chrome plugin 嘅話，亦都最好係開個新嘅 profile 嚟用呢個 VPN。而記得用呢個 VPN 嘅時候，你嘅資料要小心喎。當預咗你用喺呢個 profile 嘅資料係會俾人拎走噶啦。例如你 prompt 佢叫佢幫你要生成嘅嘢咁樣啦。咁生成完 download 完落嚟之後，其他嘢就用翻你正常嘅 profile 去做啦。咁要用 Gemini 2.5可以有兩個做法。喺有 VPN 嘅情況下，一係用 Gemini app 可以去 gemini.google.com/app， 或者用 AI Studio 可以去 AI
aistudio.google.com 呢兩條 link 我都擺晒落說明欄噶啦，你中意用邊個都得，我自己就中意 AI Studio 多啲嘅，因為右邊有呢排 control 可以控制，不過我哋呢次唔使用到咁複雜，所以你哋中意用邊個都得。咁首先就要揀個 model， 要揀 Gemini 2.5 Pro 呢一個，咁如果係 Gemini App 嘅話呢，就喺呢度揀 2.5 Pro 啦，其他乜嘢都唔使喐，之後就可以入 prompt 啦。首先呢度打或者 paste 個 prompt， 之後撳 run， 咁佢就會開始幫你寫噶啦。如果你打開個 thinking 睇佢做緊乜嘅話，會見到佢成個過程，有興趣可以睇下。你有時仲會見到佢最後會做翻個檢討，再執好啲先俾你添。完成之後可以撳 download 或者 copy， 如果 download 就直接改個檔名啦，如果係 copy 嘅話就開個 text editor paste 落去，再 save 做一個 .html 嘅檔案。我會建議個檔名係可以分到你呢個遊戲嘅內容嘅，因為到最後呢個檔名會係你條 URL 嘅最後嗰部分，最好就係唔會撞名噶啦。例如我呢個 case 我就用 maps_addition_subtraction.html， 咁生成嘅部分就完成啦。通常其他人嘅教學去到呢一度就會完噶啦。咁但係由於我呢一條片係想俾啲冇技術背景嘅新手啊嘛，咁所以我會講埋點樣可以將你呢個 file 去變成一條人哋可以用到嘅 link。咁如果你已經識嘅話，可以直接跳去呢個時間，繼續去睇點樣去執個 prompt 同埋效果嘅比較。咁首先我哋轉翻去正常冇 VPN 嘅嗰個 profile 先。咁如果你個 VPN 係大牌子信得過嘅話，唔跳翻去都冇所謂。咁但係如果你係用緊啲免費 VPN 嘅話，做完頭先嘅步驟就記得跳翻去普通嘅 profile 啦。咁其實用咩 hosting 都可以嘅。咁但係由於係新手嘅教學，我就俾埋 hosting 嘅建議啦。咁我自己首先會建議用嘅係 Google 嘅 Google Cloud Storage， 始終用翻 Google 嘅嘢會安全啲。而 GCS 嘅收費係如果你嘅 file 加埋細過5GB， 每個月 access 你嘅 resource 少過5萬次，係免費嘅。不過記住要揀呢3個美國地區喎。詳細可以睇我說明欄條 link。咁首先要有個 Gmail 嘅 account 先啦，如果你冇嘅就申請啦，呢個就好容易嘅。之後就去 console.cloud.google.com， 說明欄有噶啦。揀完個 country 同 agree 咗個 TNC 之後呢，就撳 try for free。咁 Google 嘅呢啲步驟成日都變嘅，所以就自己睇下佢寫啲咩啦，不外乎都係要你填翻啲個人資料咁嘅啫，跟住佢嘅指引去做就得噶啦。咁係要入信用卡嘅，所以要小心唔好用超過 free tier 嘅範圍喎，如果唔係就會收你錢噶啦。咁由於我唔想開咁多個 GCP account 啦，所以呢度我就唔示範埋落去啦。當你填好晒啲嘢嘅時候，喺上面呢度 search cloud storage， 揀呢個 cloud storage， 之後撳左邊呢度 buckets， 撳 create， 首先俾個名佢啦，咁係有機會同其他人撞名嘅，撞咗就換啦。之後 continue， 呢度係講緊個 file 擺邊個地區，如果要用 free tier 嘅話，要揀下面呢個 region， 揀翻 free tier 可以用嘅其中一個地區 continue， 然後再 continue 到呢個 prevent public access 呢度，唔好 tick enforce public access prevention， 不過唔使緊張，呢個隨時都可以改嘅。continue 晒，最後撳 create， 等一陣，首先要 set 翻個 permission， 撳 permissions， 如果頭先冇剔走，可以呢度做翻，再碌落去撳 grant access。我由於要錄 screen 啦，所以個 UI 有啲問題。總之就係你喺 new principles 呢度入 all users， 個 U 要大階喎。下面 role 呢度 search storage legacy， 揀 storage legacy object reader， 撳 save， 咁就準備完成啦。可以 upload 頭先嘅 file 上嚟。我哋翻去 objects 呢一度拉個 file 落嚟，等一陣碌右啲會見到 copy URL， 撳落去開個新 tab paste 條 link 落去，搞掂。咁如果你連頭先 GCP 嘅 set up 都嫌麻煩，都仲有嘅 Netlify， 說明欄有噶啦。我哋呢個 case 免費就夠用噶啦。撳右上角嘅 sign up， 如果大家有呢啲 account 可以用呢啲 account log in， 咁我就示範下用 email 嘅流程啦。基本上就係入翻個 email 同埋 password， 然後撳 sign up， 之後就會收 email 確定噶啦。我哋去翻頭先入嗰個 email 嗰度，撳翻 email 入邊呢粒掣就得噶啦。之後填翻個名，揀翻 personal， 除非你要用公司名義啦，其他可以唔理噶啦。碌到最底，撳 continue to deploy， 我哋呢度可以 skip 直接入去嘅。碌落去有個 deploy manually， 拉個 file 落呢個框框，
嗱，證明我唔係用開 Netlify 㗎。原來佢係要求 upload 一個 folder 嘅，入邊要有 index.html。咁所以我哋就開個新 folder，將頭先個 file 改名叫做 index.html， 然後放入去。之後成個 folder 拉落去，撳 get started。之後撳入去，可以撳呢度，就會打開你個 game 嗰頁㗎啦。咁就可以喺上面 copy 你條 link share 俾人玩啦。翻嚟講下點樣改個 prompt 先。如果唔熟 AI 嘅話，最頭痛應該都係個 prompt 噶啦。但係到咗今時今日 ，prompting 已經變得簡單咗好多，少咗好多你每一次都要 copy and paste 落去嘅嘢。就算跟 template， 個 template 已經由以前咁長變成而家咁短，所以要改起上嚟都容易咗超多。用我呢個 prompt 做參考，我要整嘅係俾幼稚園小朋友學加減數嘅互動教學遊戲。咁我哋嚟拆 prompt 啦。咁通常呢，我就會用咁嘅結尾嘅 ，use p5.js and put everything in a single HTML file。咁首先呢 ，put everything in a single HTML file 呢係方便我哋之後 host 嘅，基本上次次都係咁寫就得噶啦。之後 use 乜乜乜呢一度呢，我哋要決定個遊戲係用簡單嘅平面 2D 繪圖啊，定係要佢畫 3D 啦。咁如果係平面嘅話，就用 p5.js， 如果係 3D 嘅話，就改做 3.js。咁由於我呢個係互動教學遊戲啦，所以我會落 make it educational and interactive。咁由於我 target 要俾幼稚園嘅小朋友玩啦，所以我需要色彩鮮豔同埋吸引嘅用色同埋圖案，所以我會再加 use colourful and attractive colour and graphics。最後就係個遊戲嘅內容啦 ，create a game for learning addition and subtraction。For kindergarten children， 咁首先第一件事就係你要佢做啲咩啦，就係寫隻 game 啦。之後係咩 game 呢？就係學加同埋減數嘅。最後 target 俾啲咩人玩呢？咁如果你冇特定 target 嘅話呢，佢會俾個最普通嘅 game 嚟嘅，咁就未必咁啱幼稚園小朋友嘅口味啦。所以俾埋佢會穩陣啲。我本身第一下就係得咁多嘅啫。但係出嚟效果就變成咁樣啦，咁俾大家睇下啦。咁我覺得似練習多少少啦，冇好好咁將啲加減數嘅原理形象化，所以我就補多咗一句 Use visuals to help player understands what is addition and what is subtraction。咁呢度嘅關鍵字係叫佢用 visual 去幫玩家去理解同埋乜嘢係加數同埋減數呢三樣嘢。咁首先我哋睇下 Gemini 2.5嘅效果。咁呢個2+1係3啦。之後3減0係3啦，試下撳個錯嘅先。佢呢一個會將嗰個減數嗰個 concept 用個交叉嘅方式去表達嘅，即係2減1就係兩個圓圈，然後交叉住一個，咁都幾明確地表達到乜嘢係減數噶啦。咁所以呢度就1啦。咁我哋再睇下 Canva 嗰個效果先。咁入到嚟佢就唔係直接開始嘅，要撳 Start 嘅。咁畫面上就好靚啦，咁一嚟就一條減數啦，呢個係佢首先條題目冇個數字啦，令到我唔知應該係點樣，咪2、4、6、7 7減2、4、6，即係答案係1啦。咁但係呢一度呢，佢冇好好咁明確咁樣去表達個減數嗰個原理嘅。所以就變咗冇頭先 Gemini 嗰個表達得咁好，咁但係我哋都照玩下先啦。咁就啱啦，就 next question 2、4、6、7 7減5唔係2咩？哦，佢收埋咗一個，佢呢個就歪咗位啦。咁所以呢度應該係3。咁我試下一個錯嘅先，佢就純粹係呢一隻嘢扁嘅嘴啫。咁加數就都啱啦，但係題目上冇咗個數字，我覺得都係有啲問題嘅。咁所以按呢一個 case 嚟講呢，我覺得 Gemini 嗰個效果會好啲。雖然畫面上面係 Canva 靚啲，咁但係因為要學嘢嘛，學嘢緊要啲嘅，都始終都係。再俾多個例子大家睇下，我只係簡單改咗第一句啫，叫佢整個中文字同圖畫嘅配對遊戲。咁我就唔想個 prompt 咁長啦，想將啲字分開咁俾佢。但係喺 Canva 就冇得 upload 嘅，所以就改成咁樣啦。另外呢，由於我唔想 gen 咁多圖畫咁麻煩啦，所以我叫佢用 emoji 做圖畫。
咁但係由於我想試下 Canva 會唔會用啲靚嘅素材啦，所以 Canva 嘅 prompt 咧，我就會將原本 emoji 改成 image。咁其實我係想每次都係一隻字，咁然之後喺3個答案入邊揀正確嘅答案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補多句啦。Each round display one word from the list and 3 emojis for the player to choose from。咁我哋首先睇下 Gemini 嘅效果先。第一個布娃娃應該係呢個啦。玩具車，我試下撳個唔啱嘅答案先，佢叫我 try again。暫時都係幾好嘅，我覺得效果唔錯。咁畫面就正正常常啦，一般啦，唔特別靚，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咁再睇下 Canva 嗰個效果先。Canva 呢個呢個畫面就 fancy 好多啦，咁但係個 graphics 呢就呢個有啲唔公平嘅，因為我叫 Gemini 用 emoji 嘛，咁但係 Canva 我就想試佢會唔會用到自己嘅素材啦，咁但係而家顯然就冇嘅，佢都係畫出嚟嘅，咁難度會高啲啦，咁所以我諗唔知邊隻係手邊隻腳啦，應該係呢一個啩，腳仔細粒啲噶嘛係嘛，所以應該係呢個啦。咁其實我覺得佢都盡晒力噶啦個畫面，爸爸即係呢一個有鬍鬚嘅意思係咪？咁可能叫佢用翻 emoji 會好啲啦，係啦，即係如果佢係用唔翻自己嘅素材嘅話，佢都係畫嘅話，咁如果係咁樣嘅 case 呢，我就會覺得好似我用 Canva， 但係叫佢用 emoji 喺呢個 case 上面就應該係好啲啦，因為個畫面明顯地靚好多。再嚟就係一個長啲嘅，係一個 phonics 嘅配對遊戲。首先係 show 個 emoji 出嚟，然後要個小朋友揀翻個發音，最後再叫佢話喺揀嘅時候要播翻個發音同埋讀翻個字出嚟。咁同頭先一樣啦，我會叫 Canva 用 image 而唔係 emoji 嘅。咁首先試下 Gemini 2.5 嘅效果先。咁呢個係 octopus 啦，係嘛？我試下撳個錯嘅 C 係啦，佢識得播翻個 C 啦。O octopus。非常之好。O octopus。U umbrella。咁所有嘢都係冇錯嘅，咁同埋個畫面都係正常啦，唔特別差，亦都唔特別靚。咁再睇埋 Canva 啦，咁 Canva 嗰個效果呢，我就覺得都靚上面呢 Canva 係靚啲嘅，都係。咁呢個係咩嚟㗎？呢個應該係 bear 嚟，我試下撳個唔啱嘅先。呢個係 dog 嚟喎，原來。咁佢就冇得 retry 嘅就 next。呢個係波啦。哇，浮誇得你啊！咁個 effect 上面都係靚噶啦，總之畫面上面佢畫出嚟嘅嘢啊 design 上面都係 Canva 靚啲嘅。咁但係好明顯地佢就做唔到我頭先講話要播聲嗰樣嘢啦。呢次示範下 3D 整個學計體積嘅 game 先。咁首先睇下 Gemini 2.5 嘅效果先。咁就整咗個 3D 嘅 cube 出嚟啦，幾靚啊！可以拉近，可以轉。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心入邊嗰個標準答案呢，係佢應該有好似扭計骰咁樣嘅樣嘅，即係佢界翻開一格格，咁樣咪容易啲理解。即係譬如佢每一邊係7，咁咪呢度7粒，然後呢度7粒，然後呢度7粒，咁樣咪可以容易啲 visualize 到底點樣計嗰個 volume 嗰件事咯。咁但係基本上嘅嘢佢做到嘅。咁呢，試埋答案啦，3、4、3。咁啊 correct well done， 然後 next question 啦。咁我試下答個唔啱嘅先，求其。咁就教翻你點樣計啦。咁就正正常常啦。咁 Canva 嘅效果呢，個 3D 係出唔到嚟嘅，但係都即管試下佢嗰個答案嗰度啦。撳完係冇反應嘅添，咁所以呢一 round 呢 Canva 係完全 fail 嘅。最後一個例子，咁由於呢個係講 diffusion， 就係俾啲大啲嘅中學生嘅，咁遊戲嘅意義我就覺得唔係好大啦，所以我呢次就改咗做 interactive practice tool， 用視覺去俾學生睇到 diffusion 嘅過程，咁可以容易啲理解同埋加強記憶。咁睇下 Gemini 2.5 嘅效果先，咁佢個 diffusion 就係咁樣啦，有一堆嘅 particles 喺度震啦，咁可以 tune 有幾多粒 particles， 同埋佢有得幾快啦，係啦，咁
咁 tune 大咗就變成咁樣啦。咁都係啱嘅，冇錯嘅。下面就有少少啲簡介啦，咩 diffusion 啦，原理係點樣咁都正常啦，我覺得係 OK 嘅，冇任何地方話佢錯嘅。咁落到嚟 Canva 啦，咁 Canva 呢一個呢，佢就有我心目中想 show 嘅嗰個 diffusion 啦，即係我細個學嘅，即係由個密啲嘅去個疏啲嘅呢一個。咁我哋可以撳 start 嚟睇下啦。係啦，咁樣就慢慢睇到個 diffusion 點樣行啦。咁然之後亦都有唔同嘅嘢可以揀添嘅。咁我覺得呢一次呢一個就好似 Canva 做得好啲喎，反而。咁但係呢一個就唔係好公平嘅，因為我個 prompt 就係講 diffusion 啫嘛。咁有機會其實可以再落詳細啲，個 Gemini 都會做得好啲嘅。原理上就係試咗你諗到嘅要求先，如果發現出嚟嘅效果唔啱，就睇下唔啱嘅位，你喺個 prompt 度有冇寫清楚。如果冇嘅就加翻或者改翻。如果已經有嘅，可以用同一個 prompt 再試過，效果有機會會唔同。頭先嗰幾個 game 都有一個問題，就係條問題成日都會重複。如果想效果好啲，可以加多句 Do not repeat the questions and answers within 5 rounds。生成完之後可以 double click 個 file，會直接喺你電腦度開到隻 game。試咗 OK 先 upload 都未遲。咁我呢幾個 prompt 嘅 link 已經放咗喺說明欄嗰度噶啦。初學者我建議用我嘅去改先。玩多幾嘢，你就會知點寫噶啦。Canva 勝在免費，唔使 VPN， 而且可以直接發佈一條龍。而畫面上我都覺得係 Canva 靚啲嘅，可惜 coding 能力唔高，成日都要生成多幾次先 work。另外，就算我已經 prompt 咗佢，叫佢去引導玩家去理解乜嘢係加數同埋減數，佢都係做唔到嘅。而且有時個畫面仲會炒咗添，同埋要佢播語音同埋整 3D。都係做唔到嘅。我自己就試咗幾次，用唔同嘅 prompt 都係唔 work。另外佢冇得 upload file，彈性會比較低，全部嘢都要放晒落個 prompt 度。至於 Gemini， 雖然要 VPN， 冇得直接發佈，畫面上係唔係好及得上 Canva， 不過效果其實都唔差，而且勝在 coding 能力強。就算我冇講清楚點樣用畫面去表達加減數，佢自己都可以做得到。所以就睇你要整嘅遊戲夠唔夠簡單啦。如果係複雜少少嘅話，就會用 Gemini 好啲。但係如果你係超級新手，而對畫面又有啲要求嘅話，咁可能 Canva 會比較適合你啦。我今日呢條片比較新手向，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接觸同埋應用 AI。記住 share 俾你身邊嘅家長同埋老師，仲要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